Hello，見面啦，台仔，大家好！嚟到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學一個新嘅課題，就係關於米同埋厘米啦。咁喺講之前咧，我哋去咗第一版先。就試下做一個咧填空空嘅題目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嘅題目咧，其實都幾重要嘅，學校咧其實都幾常考大家嘅。咁咧，你可以試下撳停條片咧，自己試一試點樣去做先。好啦，咁我當你已經做好咗嘅時候咧，我就同你去對翻個答案啦，亦都順便同你講一講，應該點樣去諗呢啲題目嘅咧咁樣。好啦，嗱咁啊，正常嚟講呢一條嘅加法咧係由兩個細嘅數字去組成嘅，我可以咁樣去叫，我哋叫做小加小，會係等於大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譬如可以喺度寫翻個字上去啦，細加細會係大嘅嘢。好啦，然後你會望到啦，呢一個窿窿咧係應該係一個細嘅數字嚟嘅，一個細啲嘅數字。好啦，正常嚟講，如果揾大啲嘢，我哋會做加法；而揾細啲嘢咧，我哋會做減法。所以而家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會透過一個嘅減法咧揾翻佢出嚟嘅。所以雖然咧佢本身係一條嘅加法，但係咧我哋都會做減，我哋會做翻個15減7。咁咧就係計數啦，15減7咧應該就會係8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8啦。好，至於去到下邊嘅呢一條啦，嗱咁減法咧，你就可以幫我記得大減小等於小啦。我寫一寫先，大減小等於小。同樣地啦，我哋可以咧寫翻啲字咧落條算式嗰度先，大減小等於小。嗱咁今次呢度咧，我哋揾嘅咧係一個細嘅數字啦。咁都係細嘅話，咁我哋當然都會做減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做減法啦，做翻一個大減細，即係18減9。咁應該答案為等於9嘅，所以答案咧就係18減9等於9啦。所以咧，逢親呢啲嘅填窿窿嘅題目咧，你就可以記得嗰兩句句子，一句叫小加小等於大，另一句咧叫做大減小等於小啦。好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去到第二版啦，亦即係咧我哋今日會學嘅嘢。嗱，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咧就會係講緊一個長度嘅單位啦。我哋常見咧會有兩個單位，一個叫做米，一個係厘米。有咩用嘅咧？嗱，即係譬如咧，可能你度咗一樣嘢有幾長啦，或者唔一定係長嘅，講緊有幾高啦。你攞嚟去話翻俾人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到呢一啲嘅單位啦。咁而最常見咧，我哋有兩種嘅單位，一就係米同埋厘米。個英文咧要幫我記埋佢嘅，米嘅英文咧叫做 M， 厘米嘅英文咧叫做 cm。好啦，咁有咩分別咧？通常咧，如果長啲咧，或者大啲嘅嘢咧，我哋就會用到米去表示；而短啲啦、細啲嘢咧，我哋用厘米去表示嘅。呢度咧可以俾多額外嘅例子你啦。嗱，譬如話咧，街上面大家見嗰啲垃圾桶咧，差唔多就會係1米啦。OK， 呢個就係1米啦。好啦，至於厘米咧，就係你可以豎起呢隻手指公，你個手指公嘅闊度咧就差唔多為1厘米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大概去記一記，究竟米係咩嚟咧？厘米係咩嚟嘅咧？咁樣，咁呢度咧有多少少嘅例子，你都可以去望一望啦。好啦，然後咧，通常講緊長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時咧會做一樣嘢叫做估量嘅。咁咩叫估量咧？即係話譬如我未必真係有件咁長嘅工具，譬如我想度兩個街燈之間嘅長度，咁我未必有一樣哇可以度成10幾米嘅嘢，咁點算咧？我哋可以揾啲參照物啦，去幫手先。好啦，舉一個例啦。如果呢個小朋友佢張開雙臂嘅距離係1米嘅時候，咁我咪揾呢個小朋友去度咯。OK， 咁每個小朋友代表1米，咁有幾多個小朋友就代表幾多米咯？得唔得？咁有時咧，我亦都可以透過一啲嘅日常會見到嘅用具啦，一啲嘅參照物咧去幫手，就唔一定咧真係度落去都得嘅。好，而家咪嘅重點咧就係學一個嘅單位轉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轉頭再講呢一個部分，咁我咧就試下去咗個第3版嗰度，我哋試下去做呢一部分先。嗱，第一件事咧，佢就想試下你去分翻究竟幾時用啲乜嘢嘅單位啦。OK， 咁你寫中文定係英文其實都得嘅個答案，即係你可以寫 M 或者 cm 啦，或者米或者厘米，其實都可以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咧而家就嘗試做咗第3版先，我哋舉2條嘅例子。哇，譬如第一條啦。鍵盤長40乜嘢咧？咁樣究竟係40米啊，定係40厘米咧？嗱，咁一開頭咧咪俾咗少少例子嘅大家嘅，米就係垃圾桶啊嘛，厘米咧就會係
手指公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就諗咯，喂，鍵盤係長40個垃圾桶咁長啊，定係40隻手指公咁長咧？嗱，記住唔係講緊個手指公，講緊手指公個闊度喎。咁啊諗下40隻手指公咁闊啦，定係講緊40個垃圾桶咁長咧？咁應該係40個手指公啊嘛。咁我哋就用翻個 cm 咯，得唔得？大概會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至於垃圾桶咁唔使講啦，俾完例子啊，就係1米咁樣啦嚇。咁你就可以咧嘗試去自己咧做咗呢一版佢先啦。好啦，咁我當你已經撳停條片咧，做完咗呢一版啦。咁我主要咧就會講多2條嘅啫。嗱，去到第5條咧，好似會難少少喎，有3個選擇喎。咁究竟邊一個為正確嘅答案咧？咁其實都唔係好難嘅，你就諗翻啱啱提過嘅物品啦，去嘗試咁樣諗。一部手提電話啦，大概長1厘米啊。12厘米啊，定係30厘米？即係1隻手指公，12隻手指公，定係30隻手指公咧？咁樣咁應該咧最近會係等同於12隻手指公。咁所以咧呢個答案咧就係12啦。好，至於籃球架咧，就要睇下大家平時有冇去打開籃球啦。咁但係應該都估到嘅，1米、3米定係30米咧？嗱，1米就係一個垃圾桶咁高啦。咁啊，大家平時喺街啲垃圾桶，咁個籃球架冇咁米噶嘛，係咪？咁應該就唔會係1米啦。咁至於30米咧，其實有啲太高。30米咧講緊好多層樓高噶啦。原來30米咧講緊好多層樓高噶啦。咁所以原來咧，我哋最尾答案咧為3米嘅啫。好啦，然後接下嚟咧，去到第2個部分啦，就係講緊一個米同埋厘米嘅轉換啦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首先要搞清楚米同埋厘米嘅關係先。你可以幫我記住，1米咧就係100厘米。倒翻轉頭嚟講咧，100厘米就係等於1米。咁呢件事咧，你要幫我記住佢先。1米100厘米，100厘米咧就係1米。咁啊，轉頭啦，嗱，逢親去做一個轉單位嘅時候咧，大家咧可以嘗試用呢幅圖咧去做一個幫手嘅。呢幅圖咧，我叫佢做一個嘅魚蛋圖。點樣去做嘅咧？嗱，你需要嘅咧係一隻手指。好啦，如果今日我要由米轉去厘米嘅話咧，我就將隻手指放去米嗰度咧，然後畫過去厘米。倒翻轉咧，如果由厘米轉去米咧，就咁樣畫翻過嚟就 OK 啦。咁你幫我記住啦，原來由米轉去厘米嘅時候咧，就會俾2隻蛋佢嘅，即係我哋會加2個0啦。倒翻轉，如果厘米去米嘅時候咧，就會攞走2隻蛋，大概就會係咁樣去做啦。嗱，我哋試幾條俾你望一望啊。OK， 好，譬如話咧，我哋望一望個第1條落下邊。嗱，方便少少咧，我喺度畫多個魚蛋圖先，咁啊，大家會比較方便去做嘅。好，呢度米轉厘米啦，咁米轉厘米會加2個0嘅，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會俾翻2個0佢，所以就會係600咁樣啦。好，咁啊，搞一條啦，第3條呢度啦，咁啊呢度咧，我哋會畫翻個加號喺中間先。嗱，如果有2個單位嘅話咧，幫我畫翻個加號喺中間先。咁然後你見到咧，呢一個本身係厘米噶啦，咁我哋就唔需要轉啦。前面嗰個咧未係厘米嘅，咁我咧就要將佢轉走佢咯噃，得唔得？我要將呢個米轉成厘米啦。咁又係本身係米咧，我就將隻手指放翻喺度先，然後畫過嚟啦，加00，我又俾翻2個0佢。咁所以係200啦，200加99。咁我哋咧開翻條直式計算啦，唔使心算都得嘅。0加9會係9，0加9會係9，呢個係2，咁所以答案咧為299咁樣啦。好，再嚟我哋做多2條嘅例子，譬如又望一望咧第5條呢度啦。好，首先我哋都係畫個加號喺度啦。好，然後我哋而家將 m 轉去 cm，OK， 將 m 轉做 cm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將 m 轉做 cm， 我哋會加2個0咧，咁呢個為500。500加2嘅話咧，就會係502咁樣。好，繼續，然後咧，我哋望一望第9條呢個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倒翻轉咯喎，將厘米轉去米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將手指咧放去厘米呢一度先。厘米畫過去米係減00 ，OK， 減00嘅話咧，我哋叉走2個0，答案咧會係70。好，試埋個11條啦。好，咁今次咧，我哋係講緊將厘米轉去米啦，厘米轉米啦。好，咁所以亦都係啦，將隻手指放喺厘米嗰度啦。
然後畫過去米減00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查兩個數字，查走兩個數字。好啦，剩翻個答案點樣寫啦？今次比較特別少少咯噃，前面嘅數字就寫前面啦。咁至於查咗嘅部分咧，我哋就將佢寫翻喺後面。咁所以咧就係3.97厘米咁樣去做啦。好，咁剩翻嘅題目咧，大家可以試下幫我做埋佢啦。好，然後啦，我當大家做完咗啦，咁我就講一講今日嘅另一個部分咧，就係關於角啦。咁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噶啦，咁今日咧純粹會一個嘅重溫啦。咁我咧直接跳到去呢個第5版嘅呢個部分啦。咁角咧，我哋之前學過咗咧，其實我哋有幾種嘅角啦，分別咧就叫做直角啦。直角咧其實即係類似一個英文字母 L 字咁樣。咁有需要嘅話咧，你可以攞翻把間尺出嚟嘅。你把間尺上面啦。正常呢一個位置咧，正常佢嘅呢一個位置咧，都會係一個嘅直角嚟嘅。呢一度，呢一個位置咧都係一個直角嚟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今日咧我係一個角，佢係細過直角嘅，咁就叫做一個嘅銳角。咁如果相反地，大過直角喎，咁呢個就叫做佢嘅鈍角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要識得分直角、銳角同埋鈍角先啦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可以同你一齊做咗第2 part 先嘅，就係究竟點樣可以畫到隻直角、鈍角或者銳角出嚟咧？咁記得，如果畫直角嘅時候，我哋畫咗直角先啦，我哋將把間尺咧貼住條線先。好啦，然後喺另一邊去畫埋佢咧，其實就係一隻直角嚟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就要記得去標示翻直角，即係咩叫標示咧？即係話俾人聽，我係講緊呢隻角喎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畫翻個直角符號，一個細嘅正方形仔咁樣咯。好啦，咁至於銳角啦，譬如幫你畫埋隻銳角先。同樣地啦，我哋想像下，我要畫一隻嘅直角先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要細個直角嘛，於是咧，我會將把間尺咧拉近另一條線嗰度，得唔得？我會合埋少少，可能係咁樣啦，類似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又係跟住間尺嚟畫啦。咁呢一隻咧，整個已經係銳角嚟噶啦。咁我哋咧亦都畫翻個標示嘅符號就 OK 啦。好，咁剩翻嘅鈍角咧就交俾大家自己畫啦。好，然後咧翻翻上面第一條先。咁呢一度咧就想你用一個細至大咧去排翻嗰啲角啦。咁呢度咧你只要跟翻個答案咧去寫翻落去就 OK 噶啦。OK， 咁又交俾大家啦喎，應該就唔係太難嘅。OK， 由細至大，即係由銳角開始排啦，最細嘅銳角開始排咁樣。好啦，然後咧去呢度嘅第2條先，佢就問啦，下面嘅平面圖形咧，各有幾多個角咧？咁樣又要同大家溫多次書啦。乜嘢叫做角咧？唔係求其有2條線都叫做角，一定係講緊咧有2條直線見面嘅時候，中間就會形成角啦，得唔得？2條直線見面嘅時候咧，中間就會形成角啦。OK， 所以譬如話我哋睇睇第1條啦喎，呢度咧呢度直線啦，咁呢度1隻角、2隻角、3隻角、4隻角，呢度咧就會有4隻角啦。咁然後咧，你睇一條特別少少嘅例子，我哋睇一睇第5條呢度啦。好，咁首先我正常數啦，呢度1隻角、2隻角、3隻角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去到呢一度開始咧，你見到有啲曲線，咁有曲線嘅話咧，我哋就唔算係角嚟嘅。OK，咁所以咧喺幅圖嘅入面咧，我哋就只有1隻角、2隻角同埋3隻角啫，得唔得？好，然後咧我哋去埋第6版呢度啦。OK， 咁你可以暫停條片咧，做咗上面個 part 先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當你已經做完咗嘅時候咧，就會去到第6版嘅呢個部分啦。嗱，咁我第6版呢個部分咧，咁我上面第3、4部分咧應該好簡單嘅，咁啊交俾大家去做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講一講呢個3位數嘅重溫啦。3位數嘅重溫咧，記得個數點樣去做嘅。同你溫一次以前1年班學過嘅數先。我哋學過2個一數、5個一數同埋10個一數啦。2個一數就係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咁樣啦。5個一數就係50、15、20咁樣啦。最尾去到10個一數就係10、20、30、40咁樣啦。咁應該咧正常你要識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去到2年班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升咗級啦。我哋就會變咗做20一數啦、50一數啦，或者100一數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個嘅例子先嗱。譬如話第1條咧，其實你見到有少少似係10個一數嘅，應該係10、20、
咁應該大家識做嘅呢個就係30啦、40啦、50、60、70、80咁樣啦。咁呢個應該唔係太難嘅。嗱，去到第二條咧，呢一個咧就會有啲似5個一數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唔係5個一數嚟㗎，佢係50一數嚟。咁點算咧？我哋可以諗翻5個一數係點樣做先？5、10、15、20、25咁樣啦。OK， 嗱，咁我想你望一望先，你自己睇一睇啦。呢一度上面同下邊咧，其實好似嘅喎，上面同下邊好似嘅喎。其實見唔見到啊？只係多咗個0啫。原來50一數咧就係5個一數加個0俾佢。咁所以譬如呢一個咧就會係10加個0，即係100啦，咁樣去數嘅啫。咁剩翻一個，另一個就係25加個0俾佢0。好，至於第三條呢個咧就係100一數啦。OK， 咁啊100、200咁樣大家應該識數啦。咁呢個咧我就唔幫大家啦。好，最尾去到第二部分就係一啲排數字嘅題目啦。排數字嘅題目咧始終都會難難地嘅。咁所以唔該大家去做嘅時候咧，就記得提醒自己啦，一定要跟好個步驟去做。好啦，咁點樣跟步驟去做咧？記住呢度咧會有3件事，最大3位基數咁樣啦。呢3步我哋有次序嘅，永遠第一步咧我哋係做咗3位先。咁3位點樣做啊？你見到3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畫3條嘅橫線出嚟。第二步叫做最大，最大嘅意思咧，即係我哋要排咗最大嗰個數字先。譬如應該會係9啦，跟住8啦，跟住會係1。第3步咧，先至去做翻個基數，你就睇一睇啦。喂，究竟呢一個位上面嗰個係咪單數咧？係咪基數咧？咁樣係嘅話就冇問題啦。咁我寫答案落去啦。呢一條咧就會係981。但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，你就開始要去喐啲數字啦。咁你亦都可以試下咧，撳停條片做埋2、3題先。咁我當你已經做完咗嘅時候咧，我特別去講一講第3條啫，因為會有少少特別嘅。好啦，咁照舊我哋跟翻個步驟嚟做先啦。3位為第一步，咁我畫3條橫線啦。好，第二步最細，咁我排咗最細嘅數字先。咁記得0係唔可以行先噶嘛，咁所以我畫咗1先啦，然後再嚟去到0啦。好啦，咁剩翻呢度咧，仲有3同埋6咧係未用噶噃。咁我哋去到第3步要用偶數啦。正常嚟講，我會擺個3啦，係咪細啲啊嘛？咁但係而家有個6係未用，咁所以咧我哋會擺個6落去啦。因為題目需要嘅咧係偶數啊，佢要雙數啊，得唔得？咁答案咧就寫翻咧為106咁樣去做啦。以上就係今個禮拜嘅重點啦。呢度同你溫多次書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米同埋厘米啦。咁記得米就係講緊長啲嘅，厘米就講緊短啲嘅。你需要咧去記得個例子啦，同埋記得嗰個魚蛋圖咧點樣去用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會係米同埋厘米嘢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今個禮拜同你重溫咗個角啦。記一記咧個角係關於啲咩嘅。OK， 就會係咁咯噃。咁今堂咧我哋就可以落堂啦。